家，請大家合埋眼，反省自己喺地球上邊一切嘅過錯。喺宇宙入邊存在一個從未被地球人發現嘅星球，佢名叫 Verve。喺 Verve 上邊有好多 Vervians， 佢哋擁有唔同嘅超能力。有一日 ，Vervian Prince 決定要召開一個緊急會議。地球本來係一個好靚嘅地方，不過地球人唔識得珍惜，到今日佢哋已經令到佢變成咁嘅地方。我哋真係要開始救地球，大家有啲咩意見？我覺得我哋係時候利用呢個星球嘅資源去救地球。我唔同意，呢啲垃圾唔值得我哋去救。你哋對得住自己嘅良心嘅咩？對得住，地球人點都要救㗎啦。呢啲人類4個字，無藥可救。你講咩啊？做咩啊？而家要講錯我你哋咁樣行落去係冇意思嘅，翻去同阿哥去，1個禮拜後出份 proposal 俾我。散會。你醒醒定定啊你哋1個禮拜之後 ，Vervian Prince 再同 Vervian Council 嘅核心成員再次開會。兩份 proposal， 呢一份兩份 proposal， 垃圾。你寫嘅呢份唔錯，從此你就係一流嘅司機，同我搞掂。散會。跟住 Verve 就傳送咗一種叫做 Verve 河嘅氣體嚟到催眠所有人類，再用衛星吸走晒地球所有嘅資源同地球人。不過佢哋估都估唔到，原來佢哋一切嘅好意為地球所帶來嘅影響係不堪設想嘅。當人類被傳送到 Verve 嘅時候，佢哋因為吸得太多嘅 Verve 河，而令到佢哋唔能夠醒返嚟，全部變晒植物人。見到情況不妙 ，Vervian Prince 決定再次召開緊急會議。點解會搞成？明明 plan 得好好地，地球而家搞成咁樣，我唔理啦，呢隻我一定要孭嘅。邊個搞成咁嘅死款？我搞得掂佢！散會。不過 Head of VCP 好快就揾到解決嘅方案。佢發現原來地球嘅深處埋藏咗一種叫做 Earthite 嘅物質。Earthite 就係地球嘅 Element of Life， 亦即係生命嘅泉源。佢發現原來只要將 Earthite 擺落呢啲植物人嘅身上，所有人就會回復返原狀，所有事都好似冇發生過一樣。因此Vervian Prince 即刻秘密咁樣叫咗一隊 Team X 落去地球嗰度搜索呢種 Earthite。
可惜佢哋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佢哋想揾嘅 Earthite。有一日，佢哋終於能夠用佢哋嘅超能力揾到通往地球深處嘅入口。正當 Team X 要離開地球嘅深淵嘅時候，佢哋突然之間遇上一種奇怪輻射，佢哋嘅細胞突然之間進行劇變。From the sky revealed a large swath of the neighborhood. Parts of sand. Desertification is the process which turns productive Not soil the into suburbs. deserts as a result of poor land. Geologists have lost it. Weather experts yesterday.地球搞成咁樣 ，Vivian Prince 並唔想負上任何嘅責任，因此佢決定要做俾佢人民睇，處死晒所有 Team X 嘅隊員。
事情終於告一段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諗下點樣真係可以救一救呢個地。呢個一齊唔見咗，其實去咗邊啊？